今日我哋好開心啊！我哋揾到又有新車拍啦。呢架呢就係2022年嘅 Mazda Miata。咁其實佢正確嘅學名呢就係 MX-5 嘅。咁但係我都係中意 Miata 呢個名，雖然佢今代已經唔再叫做 Miata。其實呢架車應該大家都好多人都唔會陌生㗎啦。即係 Mazda 出到呢架 MX-5 或者 Miata 咧，呢架已經係第四代嚟㗎啦。咁由以前嘅第一代好似係由89年開始嘅，咁到依家呢個第四代，我都唔記得 exactly 佢係邊年開始出嘅，應該我諗係可能17之前㗎啦嚇。咁依家22年，咁呢個算係尾期嘅版本啦。呢個咧就係叫 RF 版啊。RF 就係呢個佢叫做 Retractable Fastback。因為通常 Miata 咧都係開篷車啦。咁呢個都可以開嘅，但係就唔係成個頂開嘅，佢淨係個 top 嗰一 part 開嘅。咁跟住後邊呢一堆嘢咧，呢個fastback 嗰度咧，佢就會留翻喺度嘅。咁等陣可以開嚟研究下啦。咁先講外形啦，外形就係好典型嘅跑車啦即係車頭長長地，跟住咧個車身好低矮，跟住又扁扁地咁樣。跟住咧就兩道門啦，兩門嘅設計，跟住有個尾箱咁樣啦。咁雖然佢叫 fastback，但係就唔係一般所謂嘅 by definition 嗰種 fastback 啦。即係通常如果啲人講 fastback 咧，就係個車尾冚係會連埋個玻璃咁樣開嘅，但係呢個唔係嘅，佢車尾箱係獨立嘅。咁個開篷嗰啲裝置收埋個篷之後咧，就都唔會影響咗個車尾嗰啲位嘅。即係個車尾車尾箱空間唔會細咗嘅。咁 Mazda 整呢架 Miata 嘅哲學咧，就係要做一架輕量嘅、小型嘅，唔需要好勁，叫做 relatively affordable 嘅跑車。咁呢架Miata 如果遠篷嗰個版本咧就最平啦，佢由34,000幾加幣起。咁RF 版咧冇記錯應該係大約37,000幾起嘅，好似係咁樣。咁呢架其實就係 Top Model 啦。咁即係 Top Model 嘅 RF 啦。咁然後咧就加咗 option，就係有呢套 BBS Link 啦。呢套 BBS Link 佢係20/45/45/17，即係比起原裝應該係冇記錯，好似係大約1寸。不過 anyway 呢啲得閒再翻查資料睇睇啦。咁同埋佢有 Brembo 嘅迫力夾嘅，睇嚟應該我估好大可能都係4pod，應該係4pod嚟嘅。anyway 呢啲我哋非專業講車咧，我哋係唔講到咁深入嘅。或者遲啲睇下資料我再補充啦。咁佢亦都係跟跑車胎，係跟咗Bridgestone Potenza 嘅。咁呢一個 option 咧，加應該都係咁，其實好似係3-4千到。呢個都係要睇翻官方嗰啲得閒再睇一睇官方個網頁嗰啲spec 係點樣啦咁加到出嚟咧，我諗佢應該係大約4萬，可能4萬6-7到咁你話係咪平咧？其實又唔係真係平嘅咁但係如果用同樣嘅價錢嚟講，其實佢有冇對手咧？真係好難諗。日本車廠咁多年啲跑車機越嚟越少㗎。Honda 都冇咗，唔再出兩門車啦。Toyota 嘅話，你有 GR86 啦，同埋 Supra 咯，Supra 貴好多啦。咁 GR86 咧就好多人都會用佢嚟同
Miata 比嘅咁兩架都叫做係有啲類似啦，又係前置引擎、後輪驅動。咁唯一唔同嘅就係呢架係可以變形咯，可以開篷咯。86係唔得咯，BR7唔得咯。仲有啲咩日本車啊？30都依家都好似唔多出車咁樣啦。咁兩門車佢亦都冇噶啦 ，Acura 都冇兩門車。Lexus 又高出咗嗰個價錢啊 ！Lexus 嘅開篷車都要講到係 LC 嗰個成10幾萬嘅級數。咁即係以呢個佢係3萬幾起啦呢架車。咁你話3萬至5萬咁嘅價錢，兩門開篷嘅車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諗到有啲咩咯。譬如嗰啲 Mustang 都 OK 嘅，都有開篷嘅，都係可能3萬幾起嘅，但係佢個 size 係大一截，咁個級數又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兩架車揸起嚟都係非常之唔同嘅。咁我哋講翻佢個外形啦，即係佢做到好小巧，其實真係好細架嚇，因為一坐上車本身已經要好細啦。跟住乘客位咧亦都唔係好大嘅，如果大件啲咧坐入去都有少少問題咁同埋喺馬路上咧，我發覺周圍啲車全部都係好鬼大架嘅嗰啲 van 仔啊、SUV 啊、pickup 啊，即係有少少驚佢就睇我唔到，所以揸上馬路嘅時候有時都驚驚地。佢個車型咧，我睇下咧，即係以前都唔係特別成日好留意 Miata 啦。咁但係自從揸過下之後，就覺得其實都 OK 喎，幾好睇喎呢架車。頭先講過啦，個車扁扁地又闊闊地，咁又可以睇到佢呢個 fender 嗰度咧係咁樣拱咗出嚟嘅，有啲肌肉感咁樣嘅。咁個車頭燈咧又好扁啦，好似好有少少惡得嚟，但係又有少少 QQ 地咁樣啦。跟住個嘴擘到好大咁，有少少鯊魚 feel 啊，又有啲似，有啲人又話似貓啊。咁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呢啲叫做似乜嘢動物啦，但係都係有個樣嘅咁同埋睇翻佢呢度呢一 part 咧，個轆咧個 fender 都夾得好出嘅，個沙板呢度都係拋得好出咁樣嘅。將即係啲設計師就將個前轆咧就有咁前推咁前，唔係咁開推咁開嘅，咁更加對個操控會有幫助啦。跟住成架車咧其實都好圓滑嘅，都揾唔到有啲咩好直線嘅地方。即係連佢呢啲側邊咧全部都係咁樣彎落去嘅。一條直嘅接痕都揾唔到嘅。跟住去到車尾呢部分呢部分又係啦，個 fender 嗰度又係咁樣拋出嚟啦。咁個車尾轆咧亦都係有咁後推咁後，有咁開推到咁開。咁咧成架車嘅操控就非常之咁可以加強咗個操控嘅感覺啦。車尾呢度我諗可能全車最直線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即係呢度咁樣落翻嚟，或者係呢一 part 係啦。咁尾燈個造型咧，亦都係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咁兩個圓形咁加兩條嘢趌出去做嗰啲指揮燈。咁後波燈就喺下低呢個位啦。咁同埋呢個版本咧，佢就有倒車鏡頭嘅，有倒車鏡頭。咁就泊車嘅時候就會方便啲啦。雖然其實咁細嘅車泊車就好簡單嘅，好容易嘅啫。睇返亦都好方便嘅咁我哋或者可以開埋個車頭冚睇一睇啦。揸先。
咁佢呢副 engine 咧，因為佢呢一架係後期型啊，咁佢嗰副 engine 係有改過嘅嚇，即係依家都係2L。以前嗰副咧就係有155匹，依家呢一副咧就係去到180，係多咗25匹嘅。咁轉數紅區佢哋都係高咗。咁以一架咁細咁輕嘅車嚟講咧，其實180匹經已係好多啊，經已好夠㗎啦嚇。咁 Mazda 加多咗馬力，其實我諗可能係順應好多人嘅要求啦。有好多人都話：哇，呢架車點解咁馬力好似咁細啊？咁其實我覺得155匹都好足夠㗎啦。但係馬力呢啲多咗就梗係多過少㗎啦嚇。嗱，如果我哋睇埋佢個engine 個擺位咧，你可以睇到嗱個轆喺度啦，前轆喺度啦，嗰條軸係咁樣上嘅。但係咁樣上嘅時候咧，你睇到個 engine 其實差唔多係喺個前轆嗰個軸嘅後邊，即係擺咗喺個前軸嘅後邊嘅。咁個好處就係咧，因為個 engine 係成架車最重嘅一部分啦，同埋波箱就喺後邊入咗去車廂嘅有一大部分。咁樣就將呢一堆嘅重量咧，就擺咗喺兩個喺前軸同埋後軸嘅中間。咁樣佢就可以做成一個完美嘅50-50分佈，咁樣更加對佢個操控有利嘅。即係你一轉彎嘅時候，咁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你一轉彎，咁你啲重心喺晒架車嘅中間，咁成架車一轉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唔會有唔會咁容易推咗去出邊嘅。咁我一陣揸嘅時候再可以講下呢樣嘢。咁 Mazda 做呢副計咧，雖然有啲人都係話：喂，你2 litre 先得嗰180匹，其實係咪渣啲咧？因為你睇，譬如你以前Civic Si 都係2 litre，佢有個 VTEC，佢都可以去到197啦。咁如果係 Type R 嗰啲去到220，無限 Double R 嗰啲去到240都有嘅。咁其實2 litre 自然吸氣確實係可以再整多啲匹數出嚟嘅。咁但係 Mazda 咧，佢就始終都係唔會整到咁高。咁我諗佢個理念就係其實你副計唔需要去到咁勁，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駕駛感覺，同埋佢想架車平啲啊！即係如果你2 litre 推到去240匹，好似S2000咁樣，S2000當年都賣緊6-7萬啦。咁 Mazda 就唔想去到咁貴啦，我諗即係都想 keep 翻 relatively 啲嘢比較簡單啲。咁佢就我估佢應該就係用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咧。咁將個價錢唔好推到咁高咁可以用一副又耐用又維修容易嘅 engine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配合翻佢呢個設計嘅理念嘅。咁我哋依家可以講下個內籠啦。內籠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呢架車最緊要就係簡單容易操控，所有嘢都係好就手嘅。咁睇到門咧，其實道門佢都花咗好多心機嘅。佢呢個門上呢個上面呢 part 咧，都係有同車身一樣嘅顏色啦。跟住呢一度咧有啲腍腍地嘅手枕啦，呢邊又係腍腍地嘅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好似類似 carbon fiber 咁樣嘅設計啦。咁個手柄就喺呢度咁有個窿仔咁可以擺到少少嘢嘅，其實咁都係好 standard 嗰啲掣咁樣啦。咁佢呢個亦都係 upgrade 咗嘅，即係佢係 upgrade 咗嘅版本啦。所以張凳咧亦都係有呢個啡色皮同埋有啲特別啲嘅 stitching 咁樣嘅。咁佢有啲操控都係 manual 嘅，因為佢要平同埋要輕量嘛，咁所以冇電摩打冇電動控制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可以校個凳嘅高低咁樣嘅。咁要褪前後咧，亦都係用一個咁樣嗰啲柄啦。咁佢呢個咧就有啲有一排呢個都係傳統咁掣嚟嘅，以前嗰幾代都係咁樣嘅。
喺個頭枕入邊咧係有喇叭嘅，因為佢就係諗住俾你開篷之後，你都仲可以聽到歌。佢腳踏嗰度就冇啲咩特別嗰啲金屬嗰啲裝飾啦，咁其實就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其實你坐咗喺個司機位咧，根本就睇唔到啲腳踏嘅，呢個冇乜所謂。但係佢嗰啲腳踏嘅擺位都好好嘅，都唔使點樣刻意去就佢咧，咁都好容易可以好容易做到heel toe咁樣嘅嘢。或者我哋坐入去俾大家研究下。幫我拎住個閂咗個車頭同我坐入去先，即係你影住我坐。頭先見我坐落去好似有少少辛苦咁樣啊，咁因為佢呢架車廂真係好細，所以坐入去有時真係唔係咁容易。第一坐咗入去之後咧，所有嘢都好就位嘅。所以因為個車都好細啊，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所有控制嗰啲嘢咧，都係一伸手咁啊掂到晒㗎啦。咁佢嗰啲軚盤咧有好多控制啦，嗰啲音響嗰啲控制呢都好 standard 啦。咁有 Bluetooth 啊、聽電話啊、收線啊、Cruise Control 啊嗰堆嘢啦。咁個軚盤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就個 size 啊，感覺好似大一啲唔得得。如果細少少咧，細翻即係個直徑又細翻啲咧，我覺得會更加好。同埋佢個軚本身咧，我覺得就幼咗啲，即係揸落去好似個感覺好似 flimsy 咗啲，但係呢個亦都係好多 Roadster 嘅傳統嚟嘅，即係睇翻第一代咁，Miata佢都係個軚盤都係幼地，我諗佢都係 keep 翻呢一樣。但係如果佢粗啲咧，咁我就會可能覺得個感覺會好啲啦。咁佢呢度咧，所有嗰啲操控咧，今代咧佢就加翻一啲銀圈咁樣啦。咁我感覺上就好似高級啲、靚仔啲咁樣啦。咁佢個波棍咧亦都好就手嘅，都唔需要有點樣去遷就佢咧，咁好容易可以轉到嘅。咁佢啲音響咧，佢係可以 touch screen 嘅，但係如果個車揸緊嘅時候，佢又 touch 唔到嘅，好搞笑嘅。咁點算咧？你就要一係用個軚盤，一用個軚盤呢度校 volume 啊、飛歌啊咁樣，或者咧就用呢個 dial 去調校啲嘢啦。咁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即係揸緊車嘅時候，其實唔係真係好多嘢需要轉，咪 OK 啦。佢就冇 glove box 嘅。咁但係如果要擺嘢咧，呢度可以擺到部電話入去啦。但係就冇得叉電嘅，即係冇 wireless charging 嘅。跟住呢度咧有個位，咁咪可以擺到少少散紙啊，擺到包紙巾啊 that's it。跟住後邊咧，呢兩個位係用嚟裝 cup holder嘅，但係 cup holder 而家唔喺度，唔知去邊。呢度有個櫃桶仔啦，咁都可以擺到少少嘢啦。咁儲物空間咧，其實真係好欠奉嘅，冇乜嘅。我哋睇下個車尾箱啊，車尾喺度可以開。車尾箱咧都係容量都係好細嘅啫。如果想去 Costco 買廁紙咧，係冇可能嘅。
即係你買咗之後，你拆散晒佢咯，可能就可以裝落去咯。但係即係裝唔到再其他嘢嘅。咁呢度都睇到細細地咯。咁我有個朋友又係揸過呢架車去旅行，咁佢話可以擺到兩個 carry-on size 嘅台嘅。一個咧就係硬嘅，一個就係軟嘅，咁就可以啱啱好塞到落去啦。咁依家或者我哋試下玩下開頂啦。可以喺呢度咁樣影住個開頂。成個過程都好快嘅，大約係12-13秒咁上下啦。呢個冇點樣用啲咩機器去計過咧，只不過係就咁數大約12-13秒啦嚇。咁開咗之後咧，咁可以見到啦，後邊個玻璃縮咗入去啦，車頂嘅呢一 part 嗰塊嘢亦都係縮咗入去啦。咁開咗頂之後咧，咁我都試過喺 highway 其實揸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即係行 Highway 1，你行大約100-101咁上下咧，你會覺得個頭頂有啲風，但係就唔會吹死你嘅。即係如果你開將兩個窗升咗上嚟之後咧，其實 OK 嘅，可以行到 Highway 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唔會覺得好舒服，但係接受得到嘅。如果即係如果開埋兩個玻璃窗之後咧，咁當然係會難搞啲啦。咁所以行 highway 的話咧，最好都係閂咗個頂佢啦。係揸得開篷車咧，好多時都係想有得開到嘅時候就開㗎。咁呢個係一個 option 咯。即係中意開就開，中意閂就閂咁啊。但係開嘅時候就好玩好多咯。
依家揸車先，咁啊可以講下啲駕駛感嗰啲啦。即係架咁細嘅車，又坐得咁低咧。原本以為佢個 ride quality 話會唔會好燉啊？會唔會坐得好辛苦啊？咁樣，但原來又唔係喎，OK 嘅喎。即係經過啲比較燉嘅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吸震都吸得好好嘅。咁同埋呢架車最緊要，你都唔係講舒唔舒服嘅，而係講好唔好揸啫。舒唔舒服嘅話咧，就不如揸 Lexus 啦，唔好揸呢啲。因為佢咁低，頭先有講過，啲4個轆就推到咁開，佢嗰個操控咧，即係一個好純種跑車嘅操控嚟嘅，即係好直接，好容易俾你感覺到架車佢想做啲乜嘢。啲彎咧亦都係非常之咁貼嘅。咁同埋佢因為低。個路面感咧就好強嘅，即係如果你其實揸得唔需要揸得好快，但係個感覺咧係好似好快嘅。頭先咁樣劈好似好快，但係就行緊50嘅啫。同埋佢個轉數咧亦都唔需要用得好高嘅。譬如依家3波2000零轉，隨時都可以揼得翻起嘅。咁佢咁細嘅車咧，咁個空間咁細，開冷氣其實都好快都係好涼嘅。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我覺得即係唔係我自己個人啦。揸車咧，我係會覺得熱嘅，特別背脊嗰一 part 有時係覺得好熱嘅。咁如果佢有冷凳咧，有 ventilated seat 嘅話咧，咁就會非常之咁 perfect 啦。揸呢啲車其實最緊要就係要開心啊嘛，最緊要好玩，最緊要開心啊。咁如果喺一個低速度嘅情形之下，亦都可以做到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咁更加開心啦。呢架車我都揸咗差唔多5日到啦，咁其實幾好得意嘅嚇，即係原本對美亞塔冇乜特別感覺，咁揸完呢幾日之後咧，係完全改觀晒嘅。咁我覺得每一次揸咧，就係更加中意呢架車多一點點嘅，即係呢個感覺係有啲奇妙嘅。咁同埋呢幾日裏面咧，都 show 過俾好多唔同嘅親戚朋友啊、同事啊睇下呢架車啦。咁無論男女老幼咧，佢嘅反應咧都係好開心嘅。見到呢架車就覺得哇正啊！哇跑車啊、開篷車啊，特別係一開個篷嗰一嘢咧，即係頭先我哋去買餸買完餸咁諗住走啦，咁啊開翻個頂。跟住有個阿姐行過嚟，喺嗰度啲員工嚟嘅，佢話：哇，好型啊架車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咁樣，哇，係咪好貴㗎？咁跟住我話：喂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都係講緊4萬零蚊啫。咁佢覺得，佢諗一諗，哇，咁又真係唔貴喎，即係買一架 Honda Accord，咁你都起碼3萬幾啦，你4萬零蚊有架咁型嘅，哇，又識開篷嘅車。佢都係覺得好 surprise 啊！
咁細路仔見到咧係會尖叫嘅，哇 Transformer 啊！呢個感覺真係好過癮嘅。咁可能都係一架好特別嘅車啦，又開篷又跑車咁樣。咁其實身邊嘅朋友都唔係好多係揸呢一類咁嘅車，咁所以真係好特別㗎。大部分人都唔係揸啲咁嘅類型嘅車，所以出到街啊，或者俾其他朋友見到咧，係過癮嘅，係開心嘅，可以帶俾其他人歡樂。咁當然其他人之餘，自己亦都好歡樂啦。因為呢架車嘅駕駛感咧，就應該咁講，Mazda 做呢架車出嚟咧，係俾揸車嘅人用 relatively 最少嘅價錢得到最大嘅快樂嘅。最平嘅唔好講話平唔平嗰個 model 啦，講翻呢個 model 4萬零蚊，你可以其實係等於你買兩架車，你係買一架開篷車同埋一架有頂嘅 coupe 二合一。前置引擎、後輪驅動，唔需要好大嘅 power，但係你亦都可以好容易揸得唔使揸到好快，但係都可以有好大嘅滿足感。個操控係非常之好啦。咁轉彎啊、劈彎嗰啲係感覺到好暢順啊，車身好紮實啊。呢啲其實真係好難講出嚟嘅，要係直至你自己揸過之後咧，你係會完全感受到嘅，或者坐你隔離嗰個乘客咧，亦都可以感受到嘅，感受到架車究竟係點樣，點解會咁多人中意，點解係咁分啊？咁要用一個字嚟形容咧，呢架車英文嘅話分咯，中文嘅話就係正咯。因為駕駛感呢啲嘢咧，係由好幾樣唔同嘅嘢組合埋一齊，好多樣唔同嘅 factor 組成嘅成果嚟嘅，即係可以話係所謂嘅軚感啊、操控性啊、轉波嘅感覺啊、個吉力子嘅輕重啊、油門迫力呢啲全部加埋嚟。因為佢個波棍咧，一開始我覺得係有啲出奇地硬嘅。即係轉入波嘅時候係有啲出奇地硬嘅。咁但係慣咗之後又唔覺得係一件咩問題。咁個吉力子咧，個行程係好短嘅，咁個接觸點亦都好容易掌握。迫力咧，咁我唔知係咪因為 upgrade 咗係 Brembo 迫力嘅關係咧，個 feel 係好嘅。但係個 warm up 之前咧係有少少慢嘅，即係揼得冇咁快嘅。但係 warm up 咗之後就覺得好正。咁油門咧，我略嫌佢個轉數上得唔夠快，或者係個 engine 咧唔係淨係個油門嘅。即係好似踩咗落去，佢啲轉數唔係升得好快。但係呢個其實又唔係問題喎，因為佢副計咧，其實你3-4千轉都好好力㗎啦。咁亦都唔一定話要佢紅轉係去到7000零轉咁樣啦，紅線嗰度7000零轉啦，但係根本就冇需要踩到咁高嘅，踩到去4000轉咁上下咧，經已好 feel 㗎啦。都唔好夠用㗎啦。咁頭先試過或者好多情形都係啦，其實行緊60-70個感覺都快嘅。特別你開咗個頂，有啲風咁加埋嗰啲 engine 啊、喉聲啊、低矮嘅坐姿啊，同埋路面俾你嗰啲震動咧咁感覺上就好似揸得好快咁樣，但係其實行緊60-70嘅啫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優點嚟嘅，即係你唔需要揸得好快，但係你個感覺係好似好快，同埋好似好刺激咁樣。咁又唔需要擔心話用好多油啊，唔需要擔心話超速啊，唔需要驚俾差佬捉你，跟住獲得好大嘅快樂啦。咁呢啲嘢即係喺其他車身上，我係從來未試過啲咁樣嘅嘢嘅。咁如果淨係講
即係成架車呢幾樣嘢夾埋咧，咁我覺得就係個快樂係非常之高分嘅。講性價比咧，呢個真係一流㗎啦。40,000零蚊俾到你好高嘅駕駛樂趣，俾到你乘客亦都好高嘅乘坐樂趣。咁其他人見到嘅車咧，亦都有好高嘅樂趣。仲有咩車可以做到呢樣啊？好似冇啦。啊，咁如果你話要同級，有冇其他車可以比較到咧？我真係諗唔到。30,000零蚊嘅 BRZ GR86，佢哋唔係開篷咯，個 engine 係2.4，佢可能勁啲咁樣啦。揸起嚟個刺激感都高嘅。我去過試車試過 BRZ，個駕駛感係好嘅，速度感係好嘅，俾到你嘅官能刺激亦都係好嘅。價錢亦都同呢架唔係爭得好遠，都係差唔多。咁但係唯一嘅 compare 到呢架車嘅缺點咧，佢就冇開篷啦。咁如果你要開篷車，又要係咁上下3至5萬咁樣啦，有咩選擇咧？日本車係冇嘅。嗱，Mazda 經已冇其他嘅兩門車啦。Toyota 就係 GR86啦，Supra 咯，Supra 都唔係開篷啦。86都唔係啦。Subaru 都冇啦，淨係得架 BRZ 啦。Mitsubishi 經已冇兩門車啦。Honda 都冇兩門車啦，冇開篷車啦。唯一最接近嘅就係 S2000，咁 S2000亦都唔係呢個價。咁我真係諗唔到有咩選擇啦。日本車嘅話，咁如果係話美國車咧，有 Mustang 啦，有 Camaro 啦，有仲有咩 Challenger 啦。咁 Challenger 同埋 Camaro 咧，兩架都就嚟唔出㗎啦，淨係會留翻有 Mustang，但 Mustang 又大架好多，亦都同呢個感覺係好唔同嘅車嚟嘅。如果睇歐洲車嘅話咧，你有 Z4，寶馬嘅 Z4，四係仲有冇開篷嘅？四好似有嘅，不過亦都係價錢高好多啦。Z4 亦都高好多啦。一係經已冇咗啦，二係咧亦都係冇開篷車嘅。Benz 咧 SLK 都好似唔出啦。SLK 又冇棍波嘅，呢個都好難去咁樣 compare。福士冇啦，冇兩門車嘅。Audi TT 咯，但係 TT 又亦都唔係呢個價位啦，又係冇棍波，呢都唔算係 direct competitor 啦。其實真係冇㗎啦。如果你要一架雙門跑車，平價好玩棍波嘅，我諗 Mazda Miata 就係你唯一嘅選擇啦。